好啦，賽前咧就雙方咧都係影翻張全家福先嚇。咁啊，當然咧係加埋足總嘅高層人士咧，同埋贊助商嘅重要職員啦。咁啊，入場嘅觀眾咧有14,580幾人喎，唔錯喎。好啦，仲有紅衫白褲嘅燕豪芬咧，就係左攻右，哇！呢個攻勢啊，咁高咧，大咗2關㗎啦。咁啊，傳過去咧，雖然間咧波就射入咗呢個馬些路，咁啊，但係咧問題就出現啦，因為咧佢係越位在先嘅，呢個波係詐糊一鋪嚇，唔算㗎。好啦，故意一漏，好嘢喎，漏咗俾個紐尼斯彈翻俾佢，係。咁啊呢下咧就係陳強咧就話唔係我勾佢㗎，而係佢自己咧就係插水式咧插落去嘅馬些路。話口未完啊！呢個快開嘅罰球咧，拱過嚟右手邊啲雲比達咧射入咗香港隊嘅球員咧都如夢初覺。人牆都未人排好，又掛住咧拗數，拗得兩拗咧，俾呢個雲比達咧就射入1-0啦。咁啊已經進入下半場嘅比賽啦，呢個雲比達咧又助攻咯喎。解個再重複咧，俾翻過嚟，埋嚟呢度，哎呀！最後咧由史京加呢個後備球員咧就係門前咧接應一個隊友嘅短傳咧就係勾咗個波入網2-0啦。燕豪芬咧係2球波領先，咁啊燕豪芬又逼得角球啦。嗱呢個角球一斬埋嚟，第一傳咗後邊咧俾中堅嘅史譚咧再加一球咧就係批咗入網，3-0啦，燕豪芬咧遙遙領先。咁啊，郭家明咧就好冇表情啦，球隊咧咁快脆咧落後咗3球波啦，尤其是以第1球之輸咧更加無奈嚇。哎呀，黃偉德論論盡盡呢個波解圍唔到，亦都有犯手球嘅嫌疑添喎。咁大球證冇吹咧，俾紐尼斯結果咧射成4-0咧係中場㗎。咁啊，隊長嘅中克咧就上台咧係領獎。咁啊呢場波燕豪芬大勝4-0。嗱，相信大家都認同嘅就係燕豪芬嘅實力咧，實在咧係高過香港好多皮㗎。咁佢贏4球波咧就應該係合理啦。但問題港隊咧打完呢場波之後上咗寶貴嘅一課。寶貴嘅一課其中嘅一點咧就係輸第1個波咧，大家要永遠咧記住啊！以後當時個陳志強咧，你仲用球證拗，又話對方插水，拗得2拗，自己都未夠時間埋去排位，仲有2-3個後防球員啦，都未能咧快脆咧排翻個人牆㗎。咁啊排唔切，你都揾個人喺個波前邊企住先，就等拖延佢唔開得跑人牆先開啊！嗱呢一點咧真係以後要教訓啦！南韓嘅球員啦，好興開呢啲快開嘅罰球㗎。第1場對南韓真係永遠要記住啊，唔好再輸呢啲波。不過整場波嚟講咧，呢個香港隊防守係唔錯嘅，因為艾和卡特咧大力咧都稱讚香港隊嘅防守。